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玩怪物彈珠。好啦，今日就進化呢隻嘢啦，叫做希帕利。係呢個活動冒險打返嚟㗎啦，無盡再生的祝慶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嚟進化啦喎。好啦，就咁樣㗎啦。進咗化之後係咁樣嘅，都幾靚下啦，攻擊力都幾強嘅。進咗化個名叫做死與再生的女王希帕利。好，今日就講住咁多先啦，下次再見。